節目名先啦，我哋講翻個節目名先咯，情愛白皮書。真話就悶嘅，因為咧分享會咧，其實通常都悶嘅。我點解話我會覺得悶咧？啲咩講到嗰啲咩能量啊、水晶啊，我真係 sorry 啊，我唔係好明嘅其實。粗人。係，我真係要信自己多啲。你相信權腳多啲。我會相信睇嘅熱力多啲。我相信 power 多啲嘅。點解你會揀呢4條咧？其實？因為呢4條都比較大，同個能量都比較高嗰啲啦，即係越大越好咯。即係個能量會更加強咯。鐘仔之前都講過嘅，睇落就會更加知你係貴族咯。係啊，即係個身份嘅象徵嘅。我中意呢條喎，即係佢好貴氣。首先佢最注目嘅其實就係佢呢個鳳羽膠花同埋錦鯉膠花喺礦物石上面咧，佢叫 Hematite Quartz， 好專業嘅，因為佢係一個好珍貴啦，佢係由呢個億年嘅火山熱液裏邊融入去白晶啦，亦都係呢個冰裂中嘅2次結晶所形成嘅天然奇景。佢亦都係有温柔嘅薰衣草晶同埋白晶，都當然有大家最注重、最想要嘅錢財啦，就係呢個黃晶，咁帶俾我哋財富。咁呢一條嘅多寶水晶咧嘅能量晶晶就可以符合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擊退我哋嘅自卑，係其中一個幫我哋注入能量嘅方法啫。其實我係好中意一班好有活力嘅人，所以點解我中意舞台劇，可能多過影視就係呢個原因咯。影視可能同舞台劇咩？舞台劇係我哋一剔拍，我哋冇 NG， 我哋唔可能話嚟過，我哋只可以喺舞台上一齊做好佢。我同埋我冇經歷過失誤啊，應該我都幾好彩，真係唔記得咗。公主樓啊嘛，你自己講，佢當時嘅戀愛腦 sorry， 戀愛腦，佢都有咁同我講嘅，佢真係嗰時候咧就係好投入，咁我都聽完咧，哇都好轟烈啊，咁其實都改變咗好多嘅。咁我覺得下集我就可以講多啲嗰啲真係愛情上嘅嘢啦。咁個時間差唔多啦，OK，咁係咁先，拜拜。